唔知你有冇呢種感覺呢？用咗一陣 AI 之後，你開始覺得某啲工具係另一個 level， 唔係答得好嗰種，係好似真係做到嘢嗰種。咁點解會咁呢？呢種感覺唔係單單嚟自個 model 有幾勁，更關鍵嘅係佢背後嘅 architecture。而我今日想講嘅就係呢層 architecture，Harness Engineering。大家好，歡迎收睇 Anita， 我係 Anita。有一段時間就冇出片啦，因為前排真係有啲忙。因為我自己咧係嗰種比較中意全力投入去做研究嘅，咁就唔中意分心啦，咁會研究得深入啲，效率高啲。如果有 follow 開我嘅朋友啦，可能都會留意到啦。我呢排都係主力研究 AI agent 嘅 architecture 嘅。咁其實係做咩嘅呢？我哋以前無論係咩崗位做咩 task 都好，主力都係用 AI。但上年年尾開始，慢慢有一個新嘅 concept 出現，叫 Harness Engineering。甚至喺矽谷開始有人話 Harness Engineering 係 Prompt Engineering 之後，係一個值得認真對待、更加接近 architecture 嘅 AI 能力。而 Harness Engineering 已經由用 AI 提升級別去到 AI architecture。我覺得講 Harness Engineering 最好先講一講 Harness 呢個字本身，因為佢個字嘅意義咧，其實已經代表咗好多嘢噶啦。Harness 呢個字本身可以解做馬具啦、安全帶，即係一啲唔係個力量本身，但係可以將個力量套住、引導、控制、保護起嚟嘅結構。如果做動詞啦 ，Harness 就係利用啦、導引、控制某種力量，好似話你 Harness Solar Energy， 即係將太陽能變成可以實際利用嘅嘢。如果你將呢個字搬去 AI， 其實都幾貼切㗎。個 model 本身就好似俾咗一個好強嘅腦，一股能力，一個 potential 俾你。但單有能力唔等於真係用得，你仲要有一個 structure 去套住佢，引導佢，限制佢，放大佢，保護佢，令佢可以喺現實世界入邊穩定咁做事。而嗰樣嘢就係 harness。所以如果用一句最簡單嘅說話去講 ，model 俾你 capacity。Harness 先係令你個 capacity 變得可用，呢個我覺得係成條片最核心嘅概念之一。點解呢啲產品會令人覺得係另一個 level 呢？唔知你有冇呢種感覺？用咗 OpenClaw、Hermes Agent、Claude Code、Codex、Cursor、Windsurf 呢類工具之後，你開始覺得佢唔係淨係答得好，而係好似真係開始接近 product 嘅級別。而我就覺得呢種升級嘅感覺唔係單單嚟自於個 model， 而係因為佢哋開始唔再只係一個 model interface， 開始係一個 architecture。即係咩意思？即係你見到嘅唔再只係一個 prompt box， 而係一個有 context、有 tools、有 memory、有 workflow、有 permission、有 logs、有 retries、有 state 嘅系統。你叫佢寫 code， 佢唔係淨係嘔一段 code 出嚟。佢會睇 file、改 file、行 test、再 check error、再 improve。你叫佢做 research， 佢唔係淨係 summarize， 佢可能會 search， 做多 rounds 嘅整理，記低啲 source， 跟住再 output。你叫佢做 long task， 佢唔係每次都由零開始，佢有 memory、有 progress、有 checkpoint。所以嗰種另一個 level 嘅感覺，唔係因為個 AI 忽然之間識魔法，而係因為你開始見到個 model 被包入一個更完整、更可以操作、更可以管理嘅 system 入面。而我覺得呢樣就係 Harness Engineering 最值得講嘅地方。如果你有睇過我之前條片，你應該知咩係 Context Engineering。至於 Prompt Engineering， 大家就更加熟悉啦。依家再加埋個 Harness Engineering， 好容易又會令人覺得又係另一個新 term。咁係咪其實只係同一樣嘢換咗個名咋？我就唔會咁睇啦。我覺得比較好理解嘅方法啦，係將佢哋分成3個由窄到闊嘅層次，唔係好嚴格嘅學術分類嚟嘅。Prompt Engineering 係最窄嗰一層，即係你點樣叫個 model 做嘢，你點樣寫 instruction， 點樣 phrasing， 點樣定 output format。Context Engineering 再闊一層。呢個我之前有詳細講過，今次就當 recap， 唔由頭教一次啦。簡單講 ，Context Engineering 講緊嘅唔只係你問咩，而係個 model 見到啲咩，佢見到嘅記憶、
工具嘅 response、retrieve 翻嚟嘅 document、conversation history， 呢啲全部都係 context。太多佢會混亂，太少佢會答唔到你嘅問題。再闊一層就係 harness engineering， 呢一層已經唔係淨係講你點問，亦唔係淨係講佢知啲咩，而係講成個 system 係點樣包住個 model 去運作，由 prompt 去 context 再去 harness， 由你點問到佢見到啲咩，到成個 execution system 點行。而去到呢一層，你開始唔係淨係諗個 prompt 寫得靚唔靚，你開始要諗嘅係 architecture。我覺得呢一點一定要講清楚嘅。Harness 唔係一堆零散技巧，佢本質上係一個 architecture， 因為佢唔係一個單一技巧啦，唔係話你加入一條 prompt 或者塞多幾份 document 入去個 context 度就叫做 harness。Harness 係你點樣安排 model 用咩工具啦，工具點樣接入 output 去邊啲地方要 check， 邊啲行為要 approve， 出錯之後點樣 retry，state 點樣保存，logs 點樣記，點做 evaluation， 人點樣介入，多個 agent 點樣合作，呢一啲嘢全部加埋先構成一個 harness。所以如果 prompt engineering 比較似你點樣同個 model 講嘢， context engineering 就似你點樣安排個 model 睇到啲咩。咁至於 harness 呢，就係你點樣設計成個 AI system 嘅 architecture 啦。呢個就係點解我覺得呢個 concept 係值得講，因為佢將大家嘅視覺由 prompt 拉去 system design。Harness engineering 咧，其實就好似 context engineering 咁，都唔係先有一個清晰嘅定義，大家就開始跟住一齊做，反而係相反，通常都係大家一齊研究啦，然後喺度發現原來咁樣做會好啲，原來淨係寫個 prompt 唔夠，原來要管理埋 context， 原來要加 workflow、加 tools、加 checks、加 state， 跟住慢慢先開始有人將呢一堆嘅做法整理、命名，然後再變成一個概念。Context engineering 係咁 ，harness engineering 都係咁，即係大家其實可能已經做緊 harness engineering， 只不過未必用呢個名去叫咁解嘅啫。所以我唔會將呢個 term 講到好似一個全新嘅發明咁，我反而會話佢係一個開始被命名、開始被整理嘅方法論。如果咧你有睇開一啲近期比較有代表性嘅 agent system 啦，我覺得幾容易見到 harness 其實已經分咗唔同嘅方向嘅。第一個方向就好似 OpenClaw 呢一種啦，佢比較着重廣，即係佢嘅重點係點樣令個 agent 可以接更多嘅工具、更多嘅 workflow、更多嘅 skills， 令佢嘅能力面越嚟越闊。呢個方向最典型就係 agent skills 呢類嘅設計。你可以加能力、下載能力，甚至令個 agent 自己整理佢嘅能力庫。另一個方向咧就比較似 Hermes agent 呢類，其實應該係讀 Hermes 定係 Hermes 㗎，係是但啦。重點唔係多技能，而係自我改進，即係個 system 唔單止做事，而係會越用越好用，越 run 越識調整自己，甚至開始一種 self-improving system 嘅味道。當然唔係話 OpenClaw 冇 self-improvement，Hermes agent 冇 skills， 而係講緊佢哋着重嘅係乜嘢。我覺得呢兩個方向都好值得睇，因為佢哋唔單止係單純咁比較 model 更加強大，而係喺度試緊唔同嘅 harness philosophy。一個係點樣令個 system 更廣，一個係點樣令個 system 更加識成長。呢個都再次說明 harness 唔係一個單一嘅能力，而係 architecture design space。而個 architecture 亦都冇話點樣係最好最啱，反而係適唔適合。其實 memory、tools、skills 呢啲大家都已經用緊嘅嘢啦，只係喺 context engineering 嗰層，即係個 model 見到啲咩可以用到啲咩。真正去到 harness 嗰層呢，重點唔係有冇呢啲元素，而係你點樣將佢哋組織成一個可以運作、可以控制、可以觀察、可以 recovery 嘅 system。如果淨係有 model 而冇呢層 harness， 其實好多問題都會即刻浮晒出嚟。例如你整個 coding agent， 佢係可以幫你寫 code， 但如果冇 test、冇 lint、冇 type check， 咁佢每次做完，你根本唔知佢係咪改爛咗其他嘢。個 model 可能唔係唔識寫，而係成個 system 冇 feedback loop。又例如 research agent， 佢可以幫你揾資料，但如果佢冇 source tracking、冇 keep research note、冇將完整 details 落 file，
最後你只會得到一堆好似有道理，但你唔知喺邊度嚟，唔知啱唔啱嘅 output。再例如一個 long running 嘅 assistant， 你要佢做一個幾十步甚至跨幾日嘅 task， 如果冇 progress tracking， 冇 checkpoints， 冇 state persistence， 咁佢做到一半失憶，你其實連佢係完成咗啊，卡住咗，定係靜靜雞做錯咗都唔知。呢啲問題好多時候唔係 model 能力嘅問題，而係 architecture 嘅問題。如果你問點解 developers 要特別早啲留意 harness engineering， 我會話因為 developers 同一般 AI user 最大嘅分別，唔係你識唔識用 ChatGPT， 而係你有冇能力將一個 model 變成一個 system。寫 prompt gentle 用 skill，non-developer 依家都識，有啲甚至可以自己砌 end-by-end workflow 做 vibe coding。但係 developer 嘅價值越嚟越會係你識唔識將 AI 變成一個可用、可控、可觀察、可持續運作嘅 architecture。其實你諗翻2022年，好多人當 prompt engineering 係一個笑話嚟㗎，佢會覺得唔係啊嘛，寫指令都算係一種 skill， 識字就得㗎啦。但去到今時今日啦，你已經好難話 prompt engineering 唔重要啦，佢甚至已經變成咗一個幾基本嘅能力添。我覺得 harness engineering 好大機會都會行類似嘅一條路。依家你可能覺得個 term 仲早、仲亂、仲未好有 standard， 而我同意嘅，的確仲係好早期。architecture 嘅輪廓開始清晰咗，但係 details、implementation 其實仲有好多嘢未成熟。但正正因為而家仲係初期，所以先咁值得準備。唔好等到有一日大家都已經將呢套思維當成常識，你先開始學喎。而講到 harness engineering， 我想順便講一個我自己 build 嘅 open source project， 因為我自己近排一路就深入咁樣去 test 呢個 harness engineering 啦，所以先會整咗一個 dashboard 去睇我個 OpenClaw 嗰啲 agent 嘅 status 同埋佢哋做出嚟嘅嘢。因為我一路喺度試，如果你真係將 AI agent 當成一個 system 咁去 run， 而唔係淨係一個 chatbot 呢，你其實會需要一個地方去睇佢啲 state 啦，佢 structure 同埋佢運作嘅情況嘅。呢個 dashboard 就係喺呢一個 testing 嘅過程入面生產出嚟㗎啦。而因為我想換味感重啲，睇得開心啲，所以我將我中意嘅動畫人物整咗入去，變成我嘅 agent。當個 agent 有嘢做嘅時候，佢就會跑過去呢度做嘢。而由於我想俾大家都容易啲套自己中意嘅動漫人物入去，所以我將 graphics 嘅部分變成一個可以容易 config、容易轉換嘅 folder。大家有興趣嘅可以去說明欄揾翻 GitHub 條 link。我亦都將我 gen 呢一啲 graphics 用嘅 prompt 都放埋入去㗎啦，希望各位玩得開心。所以如果你問我點解 OpenClaw、Hermes Agent、Claude Code 呢類嘅產品俾人一種另一個 level 嘅感覺，我會話因為佢哋開始唔再只係個 model， 佢哋開始係 architecture。Prompt engineering 當然重要， context engineering 都好重要。但如果你想一個 AI system 真正落地、真正可用、真正有 operational value， 最後你一定會行到 harness 呢一層。因為去到最後，真正決定個 AI 好唔好用嘅，唔係淨係你點問佢，甚至唔係淨係佢見到啲咩，而係成個 system 係點樣被設計出嚟。而我就覺得呢個就係 harness engineering 最值得講，亦都最值得 developers 而家開始認真準備嘅地方。好啦，今日就係咁多，記住 like、comment、subscribe， 咁我哋下次見啦喎，拜拜。